時刻，我哋今日好開心。我哋有我哋嘅本堂嘅創會牧師黃志強牧師喺我哋當中講述神嘅說話。牧師今日所講嘅題目係約拿書嘅系列，被吞認不認罪嘅先知。將時間交俾黃牧師。今日我哋嚟到講約拿書嘅第二講。主題係咧頑梗悖逆嘅先知。上次講咧係被召，但係咧佢係寧死不從嘅。嗱，今日講係被吞卻不肯認罪。苦難有人話係能夠叫我哋聽到神嘅聲音。有冇人聽過神嘅聲音啊？有冇啊？有舉手聽下。有冇人聽過啊？有嗬。OK。有啲基督徒可能咧好耐都冇聽過。有一個嘅哲學家、文學家，亦都可以係神學家。呢個 C. Lewis 咧，魯益斯咧，曾經咁講。佢話喺我哋嘅享樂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聽到神向我哋嘅細語。喺我哋嘅良心咧，我哋就會聽到神喺度咧就說話 ，speak 大聲啲。但係喺我哋嘅痛苦裏邊咧，我哋就會聽到神向我哋呼喊 ，shout。痛苦係神咧係使用嘅麥克風，為要咧係喚醒一個耳聾嘅世代。苦難可能就係神用嚟咧警告我哋，以免我哋咧作出會招致更大嘅苦難嘅決定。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呢句說話？喺平順嘅環境，喺享樂嘅時候，我哋唔會聽到上帝嘅聲音。我哋犯罪嘅時候咧，聖靈會責備我哋，係咪啊？良心控訴，基督徒都會，係咪啊？不過基督徒嘅良心咧就係聖靈加強咗，會控訴我哋，為罪為義嚟到責備我哋。但係幾時聽到神好大聲？往往喺痛苦嘅時候咧，先聽到上帝嘅聲音。苦難可以叫我哋聽到神嘅聲音。其實苦難好多人咧都唔想，係咪？冇人中意苦難。但係苦難可以係神咧，係一種對佢嘅兒女嘅一種嘅管教，或者叫做修剪。我唔知今日基督徒咧有冇想到神嘅管教喺你嘅身上？其實每個基督徒都有嘅，不過你係唔知唔覺啫，係咪？聖經裏邊好清楚講嘅，約翰福音咧，我上一次講道都提過，15章第2節，耶穌咧要離開呢班門徒啦，要上十字架咯，差唔多最後一個禮拜，係咪？佢就帶啲門徒經過葡萄園啊，然後就講一句說話：我係葡萄樹，你哋枝子。跟住第2節講一句說話咧：凡屬我不結果子的，佢就剪去；凡結果子嘅，佢就修理乾淨，使枝子呢結果子更多。原來耶穌喺臨離開呢班門徒就要上十字架前，就係要同佢哋講呢句說話。因為基督徒我哋要了解呢，其實我哋嚟到主嘅面前呢，有幾種嘅情況。一個呢就係嚟看看啊嘛。約翰福音咪咁講嘅，你們來看，係咪啊？上帝嘅羔羊，係咪？嗰啲人嚟睇睇嘅啫，淨係睇下，做坐禮拜嘅基督徒睇下啫，係咪？但係幾多係會來跟隨咧？來跟隨又要付代價喎，背十字架跟隨主啊嘛，係咪？所以由第一個嘅領域進入第二個領域咧，其實好多人好想安然喺來看看嘅，但係問題就係教會嘅教導，教會有冇佢嘅門徒嘅訓練，以致令到嚟嘅弟兄姊妹清楚神嘅嗰個嘅心意咧，以致起碼有一半人唔甘於跳
仍然喺第一個領域來看看。普遍性教會都係有50% 嘅人呢，係甘於喺來看看嘅。但係如果每一個弟兄姊妹嚟到教會都係來看看嘅話呢，呢個教會好快就關門嘅，因為都係咩呢？都係善與基督徒啊！善與基督徒我講，我唔多講啦，我已經講過喺呢度係咪？即係唔喐嘅，係咪？但係當有啲人佢聽到明白到神嘅心意嘅時候，佢唔甘於喺第一個領域，佢要跳到第二個領域，就係嚟跟隨。嚟跟隨係乜嘢？就係要付代價，要擺上，要犧牲門徒啊嘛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教會嘅心臟嚟嘅。如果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唔係委身俾主嘅話呢，呢個教會就冇咗心臟，呢個教會又係咧如同虛設，係咪？所以第二個領域嘅信徒好緊要，佢哋願意委身擺上，仲唔夠啊？如果淨係呢班嘅擺上，有人變老噶嘛，會死噶嘛，咁就冇咗。所以一定要第三個 column 咧，第三個領域就係來同在。葡萄樹與枝子嘅關係就係來同在啦。如果你唔喺我嘅裏邊咧，你就不能作什麼。所以如果耶穌要呢班12個門徒同埋跟隨嘅門徒要嚟去影響全世界嘅話咧，唔係靠佢哋，要常喺主裏邊，佢先能夠結果子，果子常存，使神嘅國度擴展。呢一班就係 disciple maker， 就係嗰班可能願意唔單止係委身，佢願意成為一個傳道人，成為宣教士，去影響更多嘅生命咧，嚟到跟隨主。呢一班係更加喺教會裏邊更重要嘅，可以話係延續嘅一班嘅弟兄姊妹，係要做成全嘅，係要繼續使更多嘅呢種嘅門徒出現，生生不息。呢三種嘅領域，所以呢幾個領域裏邊咧，神係提緊呢一班嘅門徒就係話咧，凡屬我不結果子，佢就被剪去。嗱，我哋好難想象吓，哇，被剪去即係話係咪即係唔得救咧？吓，屬佢喎，但係唔結果子嘅，就會剪去。但係凡結果子嘅，佢就修理乾淨。嗱，我咧呢度唔講究竟係咪一次得救永得救嘅問題。不過呢度我要提嘅就係話咧，我哋最緊要着重就係我哋係要結果子嘅。基督徒嘅生命冇可能唔結果子嘅。結果子係一個基督徒存在喺呢個地上一個最重要的目的，使上帝得着榮耀，係咪？果子常存啊嘛。最近我聽到咧，我哋嘅嚟過我哋教會好耐之前嘅一個叫謝太，佢嘅先生謝先生啊，佢喺病中信咗主。嗱，喺我在職嘅時候咧，我仲知道有幸福小組咧係同佢嘅先生做緊呢一個栽培吓。哇！我就覺得已經好稀奇吓。以前咧，我哋都同佢傾過偈嘅，不過佢好拒絕嘅吓，埋唔到身嘅。雖然好似都嚟過下吓，有陣時喺酒樓都見過面，係咪？但係唔會同佢傾到呢啲問題。就喺呢一次裏邊，佢遇到佢嘅疾病，原來佢點解會參加？就係呢個病帶動佢去揾上帝。而最近喺最後一刻，醫生話佢仲有唔知幾個禮拜命啊！佢接受耶穌洗禮，陳牧師去到醫院裏幫佢洗禮。我為到佢最後一刻能夠把握機會，我感謝主。苦難係唔如意嘅吓，但係苦難叫呢個人咧走向上帝嘅面前，係咪？但係我咁感謝主就係咧，呢班嘅弟兄姊妹曾經同佢查經，用呢個嘅幸福小組，係咪？嗰陣時未有收穫，係咪？但係呢班弟兄姊妹能夠默默耕耘，唔會因為咧，哎呀冇結果喎，而家我哋好灰心，係咪？最後等到機會，哇！我睇到如果今日我哋嘅教會結果累累啊，你話呢個係咩好喜樂嘅事啊？因為基督徒能夠果子常存啊，係一個非常之美嘅一個嘅圖畫，係咪？所以今日嘅基督徒嘅生命應該係繼續嘅不斷嘅嚟到去結果子，果子常存，係咪？但係有陣時咧，我哋人生裏邊咧，係我哋知道要結果子，但係有陣時我哋因為我哋礙於我哋嘅個人嘅問題咧，以致我哋結唔到果。
而呢位嘅栽培嘅人咧就係父啊，我嘅父係栽培嘅人啊。耶穌話我係葡萄樹，你哋係枝子，但係我嘅父係栽培人咧，佢會幫我哋嘅，佢會修剪我哋嘅。所以你睇到咧，有陣時你種樹就知吓，我哋唔識種樹啊吓。有啲人種樹種植物，發覺我哋種極咧都冇乜果子嘅，係都兩粒啫，三幾個係咪啊？但係嗰啲人咧係專家嚟嘅，佢真係修剪啊！哇，好快噼噼文，你真係人，你睇人哋嗰啲真係專業就係專業係咪啊？佢個摘個蘋果就知係咪啊？佢個摘蘋果嗰啲蘋果樹同你屋企嘅蘋果樹係咪有啲唔同咧？係咪啊？我哋發覺係好唔同㗎，佢哋係專家嚟㗎嘛。而天父就係一個專家，佢係一個知道我哋點樣能夠被修剪，可以結果子更多。其實冇一個人完全嘅。喺聖經嘅歷史裏邊，我哋睇見好多被神使用嘅人咧，佢哋都唔完全嘅。雅各、摩西、以利亞、大衛係咪？佢哋都唔完全嘅，但係神點解會能夠使用到佢咧？就係佢哋被上帝修剪。雅各佢係乜嘢？佢係柄爪係咪啊？神俾佢一個經歷，佢整個生命改變咗，係比盧伊勒嘅經歷。天使同佢摔跤係咪啊？摸佢嘅大腿係咪？俾佢知道你唔好以為靠自己可以做到啲乜嘢，佢改變啊！摩西係咪？摩西自己以為自己好叻啊！我犀利㗎，我飽受埃及一切學問，我唔能夠帶領以色列人，邊個能帶領以色列人？有一次佢見到嗰啲以色列人咧，俾嗰啲埃及人蝦，佢一拳就打死嗰個埃及人啦，係咪？點知後嚟咧俾人知道，驚通風報信，佢就要逃命，去到曠野40年啦。前嗰40年以為自己好醒，我叻，我掂 ，I'm something 係咪？但係第二個40年咧，40年喺度養羊，係咪？唉，佢覺得我真係冇料啊，係咪？你點可以講話我係動物學家，我係礦物學家？嗰啲羊話咩啊？你咩料啊？我都唔知係咪？佢知道原來我自己冇料㗎。當你冇料嘅時候，就進入到第3個40年啦。神呼召佢嘅時候，佢都話自己冇料。但係神話做你嘅係我冇口才啊。神話我俾你口才。God is everything。所以呢個曠野就係咩？就係呢一個摩西嘅一個嘅熔爐修剪嘅地方。以利亞亦都係啊。以利亞係好強嘅，先知性格好剛烈㗎，係咪？佢係好犀利，係咪？但係佢嘅剛烈可能正係成為佢嘅死穴嚟嘅，所以神要修煉佢。除咗喺基立溪旁，神要佢到呢個撒勒法。撒勒法係咩地方？係耶洗別出生嘅地方嚟。叫佢求靠一個窮寡婦，有冇搞錯？我係大先知嚟喎，我男人大丈夫走去投靠一個嘅寡婦，仲有一個細蚊仔問佢攞食物嘅時候，我淨有一味，仲有少少嘅麵嘅咋，食完我哋就死就死罷噶啦，係咪？佢竟然間同我講唔緊要，俾我食啦，食咗之後壇內嘅麵一定唔會短缺嘅吓。哇！佢要去投靠一個嘅窮寡婦，唔單止係撒勒法嘅地方，係窮寡，係一個女人，又係窮寡婦，仲係個仔相依為命。神就去對付佢嘅剛烈同自我，係咪？今日其實咧，神都使用啲人咧喺唔同嘅地方咧，成為佢修剪嘅地方。我自己咧喺神學院係一個修剪嘅地方，可能神學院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人口密度最高，1萬尺嘅地方包括埋前一全部啊，住成70-80人，個人嘅性格唔同，好多嘅唔同。要住埋一齊相處好唔容易，曾經試過一啲咧，直情精神衰弱，係咪？咁啊，嗰啲院長咧，以前我哋神學院咧，從來冇體育堂嘅，一定要開放。哇！唔單止開放，仲要將嗰個天台咧，要整啲欄杆啊，俾大家上去唞氣，去祈禱，唔好淨係全部大家80人見到嚇，要出去，仲有體育堂，出邊嘅4角花園，係咪？呢個院長啲先醒目啊，真係啊！如果再唔係嘅話咧，唔係神學院啊，叫神經病院啊，個個都
個個都有呢一個嘅即係憂鬱症係咪？但係我感謝神喺呢個地方就係，雖然有唔同嘅性格，但係我哋磨練啊嘛。其實我哋逃嘅，可以走嘅，係咪？磨練就係我哋願意堅毅接受神嘅俾我嘅功課。叫咗感謝主啊，出咗一啲嘅人咧，我哋神學院嘅牧會嘅校友係非常之好嘅。第一睇到可樂神學院，大家知道呢個教會係呢個嘅牧人係屬於一個點樣嘅牧人？佢哋已經有口皆碑。以前唔係喎，以前喺神學院裏面好弱小心靈喎，一個姊妹哇俾個弟兄講一句聽你話咁，佢已經喊啦，哇喺度語啊！但係佢唔會因為咁樣哎呀咁我就退學啦，我又咁樣啦，唔係咁樣，繼續堅毅依靠上帝，係咪？佢而家成為一個成700-800人接近1000人嘅主任牧師喎。喂，如果以往咁嘅情況咁軟弱，你點去牧養一個700人、1000人嘅教會？一個女一個姊妹喎，呢個就係熔爐啊！我感謝主啊！每一個人嘅地方，你嘅修剪嘅地方唔同。有人係家庭，係咪啊？有啲家庭受修剪，係咪？有冇聽過蘇格拉底啊？蘇格拉底咧，佢好出名咧，佢嘅太太就係惡太嚟嘅，非常之惡。有陣時佢問啲門徒咧，問啲門徒睇到咧，都戥佢辛苦。師傅，哎呀，蘇太又鬧啦嚇，咁啊結果咧，鬧完之後咧，哇鬧真係鬧咯，鬧完之後就點啊？跟住就成盆水潑埋落去，咁嗰啲門徒睇住佢都啞然啊！但係呢個蘇格咧點講啊？佢話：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自然現象，因為喺雷聲之後咧，一定係有雨嘅啊！所以就係呢個自然現象。所以佢同嗰啲人講咧，同啲學生講，佢話咧：如果神俾你好嘅太太，你係發出感恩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有一個惡太，唔好咁快就覺得咧係冇前途。呢個惡太就係使你成為一個哲學家。點解啊？因為又係諗點解會娶佢，點解會揾佢？所以蘇格拉底嘅熔爐咧就係佢嘅家庭，係咪？我唔知今日你有冇你嘅熔爐，係咪？有啲喺教會裏面，教會都係一個熔爐啊，係咪？我哋都來自五湖四海，唔同嘅人，唔同嘅性格，唔同嘅 background，係咪？但係點解我哋能夠仍然可以喺呢度咧？我哋仍然可以喺呢度，就係可以繼續可以俾神嚟到使用，俾神嚟到磨練，成為神手中嘅器皿，可唔可以？有啲人喺職場，係咪？點解我哋嘅老闆成日咁樣嚟到針對我？神可能就係透過呢樣嘢嚟到幫助緊你，修剪緊你。嗱，今日我哋睇到咧，苦難冇人中意，絕境冇人中意。但係有陣時候，你有冇諗過所謂嘅絕境難處，會唔會神係喺你嘅身上一種嘅修剪？約拿點樣面對神嘅管教呢個被吞呢？其實係神呢係要管教佢，唔係要佢死嘅。上帝要佢死好容易啊嘛，係咪？你一打個雷就死啦，仲做咩整揾條魚嚟吞佢啫？係咪？上帝係有心嘅，係要修剪佢成為神嘅更大嘅器皿。咁約拿點面對呢？嗱，今日我哋咧從呢段聖經有3個重點同大家思考。第一個就係約拿點樣面對神嘅管教？第一個就係喺苦難中佢尋求神，第1到第7節。而第二個咧就係得救後向神還願，第8、第9節。你睇下第9節咧就係一個主要嘅連接詞啊，但呢個就係整個嘅局勢嘅改變，係咪啊？幾好啊，唔錯啊！佢可以將個處境改變咗，點解啊？係佢識啊，佢面對呢個嘅苦難，但可惜第3咧就係第10節，喺管教過程下嘅遺憾。嗱，而家同大家講嘅遺憾係乜嘢？呢個遺憾正正係佢嘅死穴。嗱，第一方面我哋先嚟到睇，嗱，我哋睇咧同苦難中嘅尋求神。嗱，我哋先讀第1同第2節，好嘛？我哋一齊讀，好唔好？約拿在魚腹中禱告耶和華他的神，說：我遭遇患難，求告耶和華，你就應允我；從陰間嘅深處呼求，你就俯聽我嘅聲音。
約拿點樣去面對上帝俾佢嘅苦難？呢個魚肚係咪？當你喺魚肚裏面，你會點啊？哇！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哇，同第一章嗰個嘅形勢好唔同喎。哇！第一章嘅形勢係咩？哇！叮噹係咪啊？風浪大作，然後個船就拋下拋下，跟住咧就俾個水手就拋埋落海，係咪啊？哇！呢個係好舉動非常之犀利。但係第二章唔係喎，第二章好靜喎，所以第二章被稱為係咩嘢咧？係一個詩歌題材嚟嘅，係講佢點樣祈禱，係咪？嗱，呢個祈禱裏邊，你發覺咧，原來喺呢個咁嘅危難，你可以話係一個絕境嘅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俾隻魚咁吞咗落嚟，喺個黑掹掹，哇，神掘掘，係咪啊？行路好似咧都行唔到嘅，係咪啊？又臭，空氣可能都好稀薄，係咪啊？哇！你真係伸手不見五指，你都諗住自己死定㗎啦，係咪？又冇嘢食，你食乜嘢啊？你飲胃酸啊，係咪？哇！諗住自己真係冇乜可以生機㗎啦，係咪？喺咁嘅情況底下，咩係我哋嘅出路？嗱，呢個就係基督徒好唔同嘅地方，亦都係咧呢個約拿一個好緊要佢揾到嘅，好值得稱讚嘅一個嘅，佢好能夠捉到嘅一樣嘢就係佢苦難中，佢認知神會聽到祈禱。唔係喎，喺個魚腹裏邊仲祈咩禱啊？可以蒙神垂聽，係咪？絕境嚟喎，魚肚裏面死梗啦，係咪？有陣時我諗下咧，其實基督徒啊，我哋分分鐘其實喺呢個世代隨時都遇到絕境嘅，有冇可能？有冇可能？地震，你唔好以為淨係嗰啲地震區先係喎。緬甸地震係咩？你知唔知泰國冇任何嘅地震嘅防震措施？點解？佢哋以為冇啊，點會有可能啫？係咪？冇可能就變成真係有可能，係咪？我今日多倫多，你唔好以為冇啊！幾好啊！我哋養尊處優係咪？唔知啊。其實好多年前我已經聽過啦。如果多倫多唔做好防震措施，將會面對一個好犀利嘅地震，係咪？唔係，我唔住大廈咪得咯？唔知啊。你點知你可能嗰日突然間上咗去呢個大廈裏邊咧？好難講 ，hard to say， 係咪？地震一嚟嘅時候，成個塌晒，你喺邊度啊？喺石屎堆。石屎堆，伸手不見五指。喂，我有電話，打極都打唔到，死啦，冇電，仲有冇 WiFi 喎？咁點啊？我點算啊？你知唔知今日基督徒能夠喺患難，甚至即使喺呢個石屎堆喺魚腹個肚裏邊，可唔可以打電話？不過你嘅電話唔係 iPhone， 係咪啊？係心靈嘅禱告，心靈嘅禱告，患難中可以祈求神，係嗱，呢個就係約拿嘅佢嘅基本功。約拿完全有晒咩？佢對真理了解。如果講佢嘅神學，佢攞好高分。你知佢成章嘅呢個禱告嘅題材咧，完全根據聖經噶。你睇第二節講乜嘢？我遭患難求告耶和華，你就應允我；從陰間嘅深處呼求，你就俯聽我嘅聲音。詩篇揾到噶。120篇第一節佢話：我在急難中求告耶和華，佢就應允我。耶和華，我從深處向你求告，完全知道啊，係咪？所以約拿係完全明白神嘅心意。我哋睇到喺苦難裏邊，點解仲有可能我用咗 OK， 用咗第二個。嗱，呢個嘅禱告其實係可以即使有呢一個嘅肚皮嘅阻隔，魚肚皮嘅阻隔，仍然可以向到上帝。今日喺呢一個可能係喺呢一個嘅石屎堆裏邊，我一樣可以向神嚟到呼求，因為我知道上帝會垂聽。上帝唔會因為呢啲嚟到阻隔聽我哋嘅禱告，所以呢個係佢好明白喺苦難裏邊可以揾到上帝。第二個反省係咩咧？第二個反省咧，我哋睇睇嗱，我哋讀一讀呢一個
第3節到第6節，我哋一齊讀好唔好？你將我投下深淵，就是海嘅深處，大水環繞我，你嘅波浪洪濤都漫過我身。我說，我從你眼前雖被驅逐，我仍仰望你嘅聖殿。珠水環繞我，幾乎淹沒我，深淵圍住我，海草纏繞我嘅頭。我下到山根，地嘅門將我永遠關住。佢睇到自己越嚟越下沉，係咪？神將我投在深淵，被驅逐、淹沒，下到山根，將地嘅門被關住。其實佢已經嚟到，知道自己一路係咁下沉。但係你了解到呢，佢每一句嘅說話呢，其實係有根據，係根據對真理嘅認識、聖經嘅認識。嗱，好似第3節啦吓，你將我投在深淵，就係海嘅深處，大水環繞我，你嘅波浪洪濤漫過我身。詩篇42篇7節咁講，一齊讀啊！你嘅瀑布發聲，深淵咒語，深淵響應。你嘅波浪洪濤漫過我身，係咪啊？有聖經根據喎。第4節呢，我說我從你眼前被驅逐，我仍要仰望你嘅聖殿啊！有冇啊？31篇詩篇嘅22節，佢話一齊讀：至於我曾急速嘅說，我從你眼前被隔絕，係咪啊？第5節嗱，珠水環繞我，幾乎淹沒我。嗱，69篇第1節咁講喎，又請讀啊！神啊，求你救我，因為我眾水要淹沒我。第6節，我下到山根，你卻將我嘅性命從坑中救出嚟。詩篇裏面16篇第10節講乜嘢？一齊讀，因為你必不將我嘅靈魂撇在陰間，也不叫你嘅聖者呢係見朽壞。點解佢話你要將我投在陰間嘅，投下深淵嘅？喂，邊個將你抌落海㗎？明明係乜嘢？係嗰班水手啊嘛，唔係水手拋落去嘅咩？點解佢話神啊，係你啊，係你啊？佢開始吞咗啦，調教咗，佢知道上帝冇錯。今日喺面前我所面對嘅嘢，似乎好似人對我唔好，人喺度整緊我，係咪？佢反省佢嘅人生，佢知道唔係啊。你信唔信每一件事非偶然？總有神容許同命定。點解我今日我嘅職場會遇到咁嘅 boss 啊？點解今日我嘅鄰居會咁樣對我啊？點解我嘅家庭會咁樣嚟到咁嘅情況啊？上帝究竟我係基督徒，有咩我做錯咗？原來係俾你係一個反省。其實呢個反省咧，好需要。今日基督徒咧喺我哋人生嘅每一個十字路口，特別當到面對難處逆境嘅時候，其實基督徒真係要反省，係咪？好似病，係咪？病可唔可以聯想到罪？嗱，當然我依家會講嘅，你唔可以每一個人病你就用個手指頭指住佢，嗱，你梗係犯罪啦，千祈要小心，唔可以咁講嘢。但係聖經有根據嘅。嗱，雅各書裏邊第5章13到16節咁講，佢話你哋中間有受苦嘅就該祈禱，有喜樂嘅咧就該歌頌。你哋中間有病了嘅人就請教會嘅長老咧，他長老來可以奉主嘅名用油抹他，為佢禱告，係咪啊？其實我哋教會都應該要實施，係咪？嗱，第15節我希望你一留意，佢話出於信心嘅祈禱要救那病人，主必叫他起來。後邊呢句說話好值得去思考，可圈可點嘅。他若犯了罪，也必蒙赦免。有冇可能？有冇可能有啲嘅病係神係一個管教？有啊，真係有，係有神嘅管教。當然呢，我哋喺逆境裏邊呢，其實我哋當事人，我講當事人啊，唔係叫其他旁邊嘅人啊。我哋首先應該靜思幾個。我再強調係當事人。唔係其他嘅人走去審佢，唔係咁樣。當事人去省察係好嘅。如果冇嘅，就問心無過啦，坦然見主啦，係咪？好似約伯咁，係咪啊？即係約伯咪就係佢都要省察，係咪啊？聖經都話俾佢聽，話俾我哋聽，佢係咩啊？
行為正直，係咪？敬畏神，行為正直，係冇犯過罪嘅，係咪？但係嗰班嘅人咧就話佢有罪啦，係咪？如果有，咪求主赦免咯，好簡單，係咪？呢個好喎。當如果我知道省察真係有罪，我哋要求神赦免，咁我哋咪有進步咯。喺我哋成長嘅過程裏邊，神係會修剪我哋，神所愛嘅必管教，係咪？係冇偶然嘅事。嗱，當然啦，我講到呢樣嘢咧，我希望咧有一樣嘢就係唔好為別人妄下判斷。凡係有病我就話你梗係犯罪啦。我哋千祈唔係出自你嘅口，係應該從嗰個當事人本身去反省，係咪？叫佢更加貼近神。如果有罪咪認罪咯，如果冇罪咪坦然。可能咧呢個係乜嘢？呢個係應該有個反省。有則改之，無則加勉，係咪？約伯三個朋友就係誤會佢，指責佢，嗱，呢個就唔啱。有可能唔係因為罪喎，神唔係管教，神係一個試煉佢喎，係咪？試煉佢成為精金，唔係因為有錯，唔係因為犯罪，係要俾佢能夠得更大嘅冠冕。信心經過試驗之後，能比能壞嘅金子更顯寶貴啊嘛，係咪？當然可能係試煉，可能係管教，但係最緊要係乜嘢？重要就係佢要向神省察。每一個人要向神負責，你自己要向神負責，係咪？所以呢一個咧喺苦難中尋求神咧，我哋首先要反省，我哋究竟有冇錯？第一就係我哋知道神係會聽祈禱，嗱，呢個係咧約拿做得好好嘅呢點。第二就係佢反省究竟自己有冇錯，我係咪喺神嘅管教底下？第三係乜嘢？你放心。喺呢個難處裏面，神係會拯救嘅，係咪？嗱，第六、第七節嗱又係喎，第六節完全有晒聖經根據，所以約拿真係好識聖經，係咪啊？嗱，我讀一讀，嗱，我讀第六節，你讀咧詩篇好唔好？我下到山根，地嘅門將我永遠關住，耶和華我嘅神啊，你卻將我嘅性命從坑中救出嚟。詩篇16篇第10節，也不叫你嘅聖者見朽壞，係咪啊？第七節。我心在我裏面發瘋嘅時候，我就想念耶和華，我嘅禱告進入你嘅聖殿，達到你嘅面前。18章第6節，請讀。我在急難中求告耶和華，向我嘅神呼求，他從殿中聽了我嘅聲音，我在他面前呼求，入了他的耳中。所以一個基督徒咧，如果喺苦難裏邊咧，佢容易出嚟，要唔容易出嚟咧？有時關鍵就係平時嘅功夫。平時咩功夫啊？如果佢平時有神嘅話語，神嘅話語就俾佢能夠喺呢一啲嘅難處裏邊好快跳升，係咪？我哋做牧師有陣時都好有呢種嘅體驗，係咪？有陣時你對一啲好初淺嘅基督徒佢唔明嘅時候，你就去到嘅時候佢就係鬧，點解啊？我做錯啲咩事啊？上帝點解會咁樣啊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問好多嘢，係咪？但係對於一啲基督徒佢明白真理咧。豬牧師，你唔使講，我知上帝已經安慰咗我。佢引用聖經啊，佢有神嘅話，所以耶穌講得好啊。佢話凡結果子的，凡屬我結果子的，我就收你乾淨。其實你放心，我嘅真理就叫佢哋潔淨。神嘅話語就叫一個基督徒喺苦難裏邊，喺神嘅修剪嘅時候，佢唔會呱呱叫，而係能夠可以同神合作，繼續行喺神嘅最高旨意底下。佢明白啊，係咪？神會拯救你，點拯救啊？我睇到個聖殿喎，係咪？魚肚裏面會睇到聖殿，有冇搞錯啊？聖殿唔喺6955 New Creek Drive 咩？喂，祈禱房唔係喺呢個教會嘅下邊嗰啲房間咩？點解會喺魚肚裏邊啊？係啊。呢個就係嗰個真理，對真理嘅了解，因信而見啊嘛。因信就知道神嘅臨在，神嘅同在，神嘅同在唔係淨喺聖殿6955啊，嗰個 Milky Dry 啊。聖殿係乜嘢？聖殿就係神喺邊度，你帶着信心去嚟到仰望嘅時候，神嘅殿就喺中間。你有冇聽過呢個嘅大衛嘅詩篇講乜嘢？神啊，我在乾旱疲乏無水之地嚟到去朝見你，我心渴慕神。當我想起神嘅殿，係咪啊？我曾經係想到神咧喺呢個聖殿裏邊如此瞻仰你嘅榮耀。
為要見你嘅能力同埋你嘅榮耀，係咪？信係好緊要啊！即使喺沙漠裏頭，你都可以睇到神嘅同在，係咪？如果冇信心啊，一個冇信心嘅基督徒咧，我就係喺呢個嘅教會嘅聖殿裏邊，你可以見唔到上帝，你淨係見到黃牧師，見到嗰啲人，係咪？你見唔到上帝，但係信心令到你越過呢啲嘅物質界，去到上帝嘅寶座面前。不過有陣時我哋唔知啊嘛，因為我哋冇信心呢種嘅跳躍，對上帝嘅真理唔了解啊嘛，係咪？好似雅各都係噶，雅各本來係爪嚟噶嘛，用為咗得着屬靈嘅祝福，不擇手段，係咪？欺騙佢哥哥，欺騙佢嘅爸爸，欺騙一味就欺騙，以為攞嘢，係咪？後嚟知死啦，佢哥開始要殺佢啦，追殺佢，開始逃命啦，逃命去到曠野啊！去到個曠野，瞓喺地下，喺個石頭裏邊。突然間一瞓覺嘅時候見到咩啊？有天使上去有唔見天梯喎，上去下嚟喎，嚇到佢死啊！起身嘅時候即刻咧就俯伏，係咪？哇！這不是別的，這是神嘅殿，天嘅門啊！哇！我竟然不知道，神呢個就係神嘅殿，天嘅門，係咪？然後起個名啊，起個地方嘅名叫乜嘢？叫伯特利，聽唔聽啊？原來伯特利就係咁解啊，神嘅殿。幾時你有信心知道上帝 sense 到上帝嘅同在，呢個就係你嘅伯特利。即使喺飛機，你發覺機長話唔得啦，3分鐘之後可能個機要墮啦。我幾時去到神面前啦？即刻就可以去到神面前，即刻祈禱，你就去到聖殿。頂住咪呢個係聖經已經教我哋嘅。我哋隨時可以去到上帝施恩寶座面前，為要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。雅各喺曠野睇見天梯，係咪？佢就將你嘅地起名叫乜嘢？這不是別的，這就是神嘅殿，天嘅門，伯特利。頂住會喺苦難裏邊，我哋係咪淨係見到苦難嘅本身，見到人點樣對付你，見到嗰啲嘅災難，嗰啲病痛幾咁嘅，即係幾咁嘅即係非常嘅兇殘，係咪？對你好大嘅虎視眈眈，係咪？抑或你睇到上帝，你睇到伯特利。所以約拿係唔錯嘅。第一點裏邊，喺呢個被吞嘅裏頭，喺呢個苦難，喺神嘅管教裏頭，佢尋求上帝，佢認知上帝嘅，佢係聽祈禱。佢亦都識得反省自己，而家喺個處境就係神喺度管教緊你。佢知，佢亦都知道有出路，唔係冇嘅，唔係死胡同啊，有嘅。上帝，你隨時去到聖殿，隨時你會見到伯特利，認定神嘅拯救。所以佢係一個好強嘅一個識得點樣去處理面對苦難嘅人。佢係有底嘅，佢有基本功嘅，係咪？頂住我哋有冇預備緊我哋嘅基本功？喺苦難裏嘅時候，係咪我哋陣腳大亂？我唔係咒詛大家吓，其實我希望我哋每一個都心理準備，隨時面對你嘅危機，係咪？搭飛機、坐船，甚至喺街，無啦啦有一個人攞刀出嚟插你，係咪？你真係唔知發生咩事。但喺咁嘅無論點樣嘅境況底下，你有冇認定我仍然係知道咧係有出路？苦難可以尋求神，呢個基督徒好獨特嘅地方係咪啊？你嘅手機可能冇電，當中冇 WiFi， 但係你又可以繼續打電話去上帝，不過唔係用 iPhone， 用你嘅心靈敬拜上帝。跟住咧，另一點係非常之好，呢個轉捩點嚟嘅。呢個轉捩點就係神管教咗，以前係唔肯去啊，而家肯。嗱，你睇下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就係得救後向神還願啊，係咪？嗱，所以你睇下呢一點咧。第8、第9節又係有嘅，有經文嘅，有真理嘅。嗱，你睇下，第8節就冇嘅，因為第8節係驕傲。第9節就唔係啦，第9節一齊讀好冇？但我必用感謝聲音獻祭於你，我所許嘅願我必償還，救恩出於耶和華。有冇啊？詩篇裏面講啊，50篇14節同埋16篇14節一齊讀。你們要以感謝為祭獻與神，又要向至高者還你嘅願，我要在他眾民面前
向耶和華還我嘅願，救恩屬乎耶和華。係咪有晒經文？所以呢個先知係有讀聖經嘅，喺讀舊約噶，佢有真理嘅，佢真係有基本功嘅，係咪？但第八節咧冇啊，點解咧？第八節咧，我哋唔係幾苟同佢呢種嘅觀念。嗱，信奉虛無之神嘅人咧，離棄憐愛他的主，你講嚟做乜咧？啊？佢禱告同別人比較，係咪？信奉虛無嘅神，離棄憐愛他的主，佢係俾人覺得有一種嘅優越感，係咪啊？有啲似唔似喺我哋讀路加福音嘅時候咧？福音書裏邊咧，耶穌講個比喻係咪啊？你哋嘅祈禱唔好似法利賽人嘅祈禱，係咪啊？法利賽人同稅吏嘅祈禱，耶穌講乜嘢啊？呢個法利賽人祈禱，我奉獻好多錢俾你噶，我又點啊？嗱，我又唔似得嗰個人啊，隔離嗰個啊，你睇下幾啊，我滿身罪惡，係咪啊？耶穌點形容呢個法利賽人嘅祈禱啊？其實佢係咩？自言自語啊！佢唔係向上帝祈禱，係自言自語啊，係 show off 緊自己啊！今日你喺苦難裏邊，你哀求神，你仲喺度同人比較，仲喺度優越感，輕看別人，即係你係唔係真誠咯？係咪？嗱，呢個咧係我哋不敢苟同嘅呢個約拿呢一點第8節係咪？但係第9節啱喎，第9節佢睇到係咩啊？睇到係救恩出於耶和華啊嘛，所以呢點係好噶。呢點就係話咧，佢感謝獻祭，但係佢唔係優越感，只要佢唔係優越嘅，係真心感謝啱嘅，係咪？許願還願啊嘛，佢還願還咩願咧？聖經冇講明還咩願，不過我可以知道呢個還願一定係上帝叫佢做嘅。佢之前係乜嘢？佢之前係領頭，而家我相信佢肯。嗱，結果你睇第3章，佢真係肯嘅，係咪啊？而且佢認定神嘅救恩，救恩係出於耶和華。佢做出一個嘅總結喎，一個嘅總結就係話真係啦，救恩係出於耶和華，係咪？一個人如果真係感受到神嘅恩典，一定會回報，係咪？所以其恩典咧，呢個嘅作者咧 John Newton 咧係真係經歷到上帝嘅恩典。佢本嚟罪大惡極，係咪啊？反怒黑奴，結果俾黑奴捉翻住佢，死梗噶啦，係咪啊？佢阿爸係基督徒啦，為佢祈禱啦，佢自己都祈禱，神啊救我啦！佢都識得好似約拿嘅，知道上帝咧係會聽祈禱。結果神真係聽佢祈禱，救咗佢就洗心革面，佢就好嘅為神工作。佢咧成為神嘅宣教士，臨死之前1個月仍然講道，係咪啊？哇！呢個人真係好啊，作成8000幾首詩歌，呢啲詩歌都係世界聞名 Amazing Grace， 係咪？所以其實約拿嘅許願係乜嘢？佢願意走主嘅路。好多人脫險之後咧，都係願意將身心獻給神，係咪啊？我嘅生命都係俾神撞車唔死，係咪啊？嗰啲咪我唔俾主唔俾主用俾邊個用啊？仲咁樣，仲為自己而活，唔得啦！生命係神俾嘅，佢就好似保羅一樣獻祭俾上帝，係咪好啊？嗱，前面嗰2點唔錯啦，係咪啊？前面2點應該係咪可以交功課啦？係咪已經完結咧？管教過程下係咪約拿攞到高分數咧？嗱，你睇下呢個第10節，我覺得呢個10節好得意，一齊讀好唔好？第10節，耶和華吩咐魚，魚就把約拿吐在旱地上，好得意啊！同1章嘅1章嘅17節咧，遙遙相比，係一個比對嘅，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嚟嘅，係映襯嚟嘅。一個係吞咗佢，一個係吐出嚟，係咪啊？17節即係完風浪大作，神就叫嗰啲水手，神就藉着啲水手拋佢落海，然後俾魚嚟就吞咗佢。吞完之後，跟住喺個嘅魚腹裏邊幾耐啊？3日3夜。神就叫得啦，吐出嚟啦，吐出嚟。當佢吐出嚟嘅時候，請問係咪完結咧？係咪佢學咗功課？你話佢攞幾多分？係咪滿分啊？滿分唔滿分啊？你覺得約拿係咪攞到好十足嘅分數？啊？係咪啊？冇人咁講啊？
你話嗱，話俾我聽下，約拿係攞足分數合格嘅舉手，一個、兩個嚇，三個 ，OK。冇嘅舉手，冇嘅有，其他係咩啊？中間唔知答案係咩嘢？嗱，我雖然有啲詩歌話，佢認罪啊，我唔認同。約拿被吞管教下，佢有冇完成神要佢所學嘅功課呢？係好遺憾，約拿係唔肯認罪，佢冇向神清楚認罪。喺整個管教過程裏邊，約拿只知道神喺度對付佢，但係仍係冇認清佢自己嘅罪。咩罪？即係佢仍然係馬馬虎虎，冇真係處理佢嘅問題。佢唔覺得自己有錯㗎，係咪？係無可奈何，因為神係你惡啲，你大力，你大聲啊嘛，你有能力啊嘛，你係創造嘅主，係咪？佢亦都不滿神嘅處理啊！你覺唔覺得係啊？幾時知道佢不滿神嘅處理啊？第幾章？第4章。好奇怪，你讀約拿書好得意。讀完第3章咪應該完結咧？咁你話嗰啲佢可以報道，然後嗰啲嘅尼尼微城人全部悔改，咪完咗咪真係大團圓大結局啦？係咪？唔係喎，點解仲有第4章？第4章就話俾你聽，神喺度管教，神喺約拿身上管教嘅過程，其實係未成功嘅，就係因為未成功，佢就喺度上神面前點啊？發脾氣，神唔喐手啦嘛，佢嬲啦，係咪？哇，嬲到好緊要！神話你喺度嬲，合乎你嗎？嗱，佢第一次都唔敢講喎，佢唔敢駁嘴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神咧就用實物教材啦，叫個蓖麻樹咧突然間發生，係咪？然後哇，遮住佢個頭，係咪？又烈日當空喎，遮住佢個頭。神啊派呢個東風結果咧叫點啊？神就即刻咧搵條蟲嚟咧，就咬死個蓖麻樹。然後點啊？然後叫東風吹熱風，熱到佢死死地。哇！呢個時候呢個約拿咧就好激氣啊！哇！點解會咁樣啊？對我咁好一下就整死咗佢哇！對神大發怒，係咪？咁神就第二次問佢：你向我發怒合乎你嗎？哇！今次犀利啊，強嘴啊嗰次。呢次係乜嘢啊？佢話我發怒以至死都合乎你，真係勁啊！好大膽啊！其實佢冇處理自己真正嘅問題，其實佢冇真正嘅敬畏神，佢唔知。你睇到嗰班水手，佢睇到風浪大作，佢敬畏上帝，係咪？惡人要起因為求告你嘅神，當睇到原來約拿嗰個神咁勁嘅時候，佢哋都即刻係乜嘢？坦然啊，敬畏上帝。但係約拿點會真係敬畏神？如果你真係知道神係創天造地，你夠膽唔聽佢講，係咪？今日有啲基督徒都係㗎，我好多 head knowledge，但係佢唔聽上帝講嘢，佢有自己嗰套嘢，係咪？所以約拿就係咁啊，佢唔知道自己嘅問題喺邊度，所以點解唔能夠結出更大嘅果子？不滿神嘅作為，就係因為佢冇處理。如果佢讀拿單先知向大衛發出嘅呢種嘅要求、指證嘅時候，而大衛嘅改變即刻認罪咧，佢學呢樣嘢咧，佢一定成功。大衛貪人嘅妻子，然後咧就借刀殺人，殺死咗呢個嘅烏利亞，然後咧就呢個拔示加就懷孕，神就擊打佢，係咪？神就藉着呢一個嘅約拿先知走去同佢講，有兩個富戶，有兩個人喺個城裏邊，一個富戶，一個窮戶，係咪？哇！嗰個富戶好多錢，好多牛羊，乜都有，係咪？但係嗰個嘅窮嘅富戶只有一隻好細嘅嗰個羊羔，係咪啊？佢就係相依為命嘅，係咪？點知有一次呢個富戶佢有個客人嚟嘅時候咧，佢想款待佢，佢唔捨得去喺自己嘅財物裏邊咧，嗰啲咁嘅牛羊裏邊去揀一隻，佢就好啦，叫佢攞嗰隻嚟。然後咧呢個大衛即刻話：呢個人係該死嘅，發怒係咪？佢呢個人該死嘅吓。呢個拿單先生講：你就係呢個人啊！大衛點樣？大衛冇強詞奪理，我有罪，我得罪耶和華。大衛作詩篇32篇係咪啊？1到4節，
讀4節啦，好唔好？讀4節嚇。得赦免其過，遮蓋其罪，這人便為有福。凡心裏沒有詭詐，耶和華不算為有罪，這人是有福的。我閉口不認罪嘅時候，因終日挨哼而骨頭枯乾。黑夜白日，你嘅手在我身上沉重，我精液耗盡，如同夏天嘅乾旱。大衛點解係合神心意？因為佢冇遮蔽佢嘅罪，佢坦誠喺神面前，佢知道喺神面前赤露敞開，佢處理自己嘅問題，係咪？我係唔啱，神啊，我求你赦免我嘅罪，用牛膝草潔淨我，求你俾我重新有正直嘅靈，係咪？潔淨我，使我能夠有正直嘅靈。呢個係大衛，佢處理嘅罪嘅方法唔係馬馬虎虎，係咪？我記得以前讀遇到故事有一個喺馬來西亞有一啲女人去洗衫啊，帶啲污糟衫一袋袋去河邊洗衫，咁啊帶一袋一個袋就擺到啲污糟衫，係咪啊？然後嗰啲女人就喺個河邊裏邊就揾個木頭喺度揼係咁揼，將佢嗰啲污糟衫袋裏邊擺咗污糟衫啊，然後喺個石頭上面喺度打完之後攞咁就走啦。你覺得乾唔乾淨？乾唔乾淨？有冇人敢洗衫？點啊？你如果咁樣洗完衫，佢啲乾咗，你會唔會着啊？我諗我唔會着。應該點洗衫？你應該將裏面所有嗰啲污糟衫一件件拎出嚟，係咪啊？一件件打啊嘛，一件件打即係正視嗰啲污糟、嗰啲骯髒、嗰啲污穢，係咪？真正嘅虔誠係乜嘢？真正嘅虔誠係對症下藥，唔係馬虎了事、含糊處理。好多時候我哋睇到就話得啦，神啦，我知，其實係冇處理。約拿都知好多知嘅，佢知道好多嘢，係咪？但係乜都捉住，獨就係喺屬靈嘅問題冇正視同對付，所以係死不悔改。第二件事就係約拿仍未醒覺神施嘅憐憫，佢淨係覺得神係有恩典有憐憫，就係饒恕嗰個大嘅敵人咯，呢一個嘅亞述啦，尼尼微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冇諗到，其實神喺佢呢個人嘅身上，神都施下好大嘅憐憫。神等候佢真誠嘅憐憫，真誠嘅悔改。神仲俾佢第二個機會，第3章就係第二個機會，佢冇珍惜，係咪？佢冇睇到神顯出個無比嘅嗰個憐憫，所以約拿咧喺面對逆境神嘅管教咧，第一、第二點佢做到，呢個咧可以攞到好高分。苦難中尋求神，好高分；得救後向神還願，好高分。但可惜冇正冇處理佢嘅根嘅問題。所以約拿喺苦難中呼求神，被神拯救後發出感謝，都係啱嘅，係咪？遺憾就係被管教嘅時候，佢唔懂得去認罪，呢個就係佢嘅死穴。呢個態度嘅冇呢種嘅態度同反省，只係為到自己嘅安危，而唔係認清自己喺神面前所犯嘅罪。呢個就係靈性不能突破嘅關鍵，因為佢沒有正視同埋面對。弟兄姊妹，好多時候我哋嘅逃避就係咁。呢個團契覺得唔係幾妥，嗰個人對我唔好，我走啦，係咪？呢個團契又嚟啦，又唔好啦，我又去另一個。其實冇處理嗰個問題，係咪？今日真正要正視嘅時候，我哋要面對，如果我有罪，我咪要認罪咯，要同人處理和好咯，係咪？如果我永遠唔處理嘅時候，你嘅根永遠冇解決到問題。管教過程有冇得到神嘅祝福？我記得有一次有一個國語嘅弟兄，佢患咗 cancer， 我探佢嘅時候，佢話牧師，我希望喺呢個病裏邊，我唔希望白病。我記得佢好有意思，唔希望白病。神究竟喺呢件事上俾我咩功課？今日神若果喺每一個人身上係做緊管教，可能你就懵然不知，你拒絕，你係逃避，係咪？係白病、白苦，一係白費。有冇喺神嘅管教裏邊而能夠被神修剪而結出果子？呢個正正係約拿嘅遺憾。弟兄姊妹，我再話，約拿喺神嘅管教嘅功課上咧，係冇精準，要達到神嘅要求。其實今日好多基督徒都係
如果我哋真係去精準上帝你要我點樣做呢？去精準尋求神，而唔係逃避。我哋唔去接受呢一個現實，我哋唔去接受我哋要改變嘅地方，或者我要學嘅功課，結果我哋永遠冇改變。你同我又點樣？求主幫助你，今日你冇淨係喺神嘅管教當中，你點樣去面對？請同心祈禱。上帝，你係無所不知，你了解我哋當中每一位，我哋嘅情況你係完全知道。主啊，你希望我哋係凡屬你係結果子。主啊，你亦都希望我哋帶着滿滿嘅果子去到你嘅面前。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個人嘅問題，我哋冇去迎接，去識得了解上帝喺呢一個嘅管教嘅當中，點樣能夠幫助我哋修剪我哋，使我哋成為你合用嘅器皿。但係約拿呢一個嘅例子，我哋唔係輕看佢，而係我哋要睇到，我哋唔好陷喺其中，以致我哋喺呢個時代，特別呢個真係係一個非常嘅時代。主耶穌快返嚟，我哋更加要好好嘅保守自己，能夠係屬你而能夠結果子，甘願被主修剪，成為一個帶着滿有果子，你好朝見上帝嘅你所愛嘅人。聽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嘅名求，阿們。